90%嘅咽喉問題，記好一個口服液就夠啦。清咽止咳又化痰，藥店咧唔經常賣，但係有經驗嘅醫生會經常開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醫生先知道嘅真相，你係咪一久步吞口水就似吞玻璃渣咁啊？啲痰咧塞喺喉嚨又吸唔出嚟，去藥店買一堆藥咧，往往花咗錢咧，效果又唔明顯。其實咧唔使咁麻煩嘅，不妨記好一個口服液咽舒合劑，佢能夠清咽利喉、止咳化痰。唔管係流感引起嘅喉嚨腫痛、咳嗽痰多、咽乾口苦，仲係急性慢性咽炎、扁桃體炎，只要係風熱或者痰熱引起嘅，都可以攞佢嚟辨證調理。你學識未啊？